早晨 Osh Day 2， 一嚟 Day 2好似冇咗 Day 1，因為 Day 1就啱啱喺貨車嗰度落咗車。唔係喎，有 Day 1嘅喎，不過只係仲係貨車個 view 啫，因為個樣太殘，而家執咗好少少啩。And 咧，本來頭先食早餐勁搞笑，琴晚咧食晚餐食下咧就停咗電啦，成條街。跟住今朝咧食早餐食下，又應該係成條街停咗電，咩事呢度？咁啊喺我哋 hostel 附近咧，我有等緊嘅嘢喎，係咪呢啲表演大會堂嗰啲唱歌嗰啲咧藝術館？哇，靚唔靚啊？幾靚喎！嗱，其實呢一個 Osh 係我見到街都有幾款呢啲咁嘅一啲牆上嘅壁畫，呢咁嘅 printing。嗱，你睇下呢個省啦，雖然佢係吉爾吉斯第2大省啦，但是咧呢一度嗰個感覺咧係好唔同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就幾中意呢啲咁嘅感覺。你知我好驚多人，好驚逼㗎啦。即係譬如係 Bishkek 咧，即係除咗佢好城市化之外，我就最鬼驚佢啲塞車啊，多人啊，你見過啦。咁啊有樣好咧，佢好方便咯。但係我反而會中意 Osh。即係如果你哋真係有時間，真係願意坐10幾個鐘頭坐到腰骨斷，或者你直接搭飛機過嚟咧，我係推薦 Osh。但係咧，你問我有咩做咧，其實我又唔係好覺。因為咧今朝落咗雨。咁啊，本來咧我有諗過去行嗰個小山丘嘅，但係嗰個我諗聽日先行啦。咁今日咧我會簡單附近行下啦，咁就去埋嗰個呢一度嘅白沙華啦。係其實每個白沙華都係咁嘅樣㗎啦。咁即係你香港啲街市落去都係嗰啲樣，但係我又中意去周圍望，即係有街市咪去行下，順便買士多啤梨。咦？我哋位大隊長喺後邊，見唔見？佢聽日走啦。喂，隊長真係隊長，竟然俾佢睇到呢度有啲小模型，記唔記得？呢一個記唔記得啊？上嗰幾集睇咗未啊？呢個應該係個湖啩 ？Is it lake？ Songkru？ 咩湖咧？唔知，即係佢模仿翻吉爾吉斯啲有名嘅地方。咁呢個係唔緊要啦，各位，唔緊要啦，各位，運用想像力 ，OK。有 QR code 嘅，自己 scan 呢個地方，我有諗過去嘅，不過最後放棄咗。Osh City 呢一度嘅名勝啦，呢度有好多雕像啦。It's a lake。佢真係哇勁喎，整翻個 model 出嚟喎。呢一度咁熟嘅Bishkek Victoria Bishkek Yes Bishkek。呢個點解我好似唔覺眼佢喺邊記得有頭嗰幾集見過佢。咁呢個咧？咦？呢個呢個好靚喎都。呢個係咪鐵木兒啊？呢度令你認識多少少喎，即係有咩做喎，可以喺吉爾吉斯有咩地方可以去喎。不過唔好啦，依家太凍啦，可能啲湖都閂晒。咦？呢個位幾過癮喎，知多一點點。好，繼續行。嚟咗另一真正嘅白沙華，叫白沙華 Osh 白沙華喺 Bishkek， 呢度都係個白沙華，但係佢叫白沙華 Osh， 有少少唔同啦。有啲似香港嗰個大澳嗰度咧，大澳嗰條街似唔似啊？即係都格局好似咧。呢邊咧就乾貨啦，生果嗰啲應該可能係呢邊。頭先見到有一檔有士多啤梨，但係400蚊唔知。我有啲驚喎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呢度咧又係白沙華，即係我啲陰影地方。過嚟睇下，過呢座橋，我都係貪過呢座橋先過嚟嘅。講真，頭先白沙華咧，我最後買咗士多啤梨。
呢度佢350個腎1 kilo，但係大粒好多嘅，同 bean cake 嗰啲好細粒嘅，我都聞到好香啊，應該好好味啩，我估。耶，好食再嚟買。哦，呢邊就係，呢邊咁樣嘅，有啲食店。咦，2餸飯？唔係喎，唔係喎。我呢度賣衫啦。喂，路過，我被呢個紅色吸引，好靚。呢一座咧，好明顯啦，係一個大學嚟嘅。啊，好靚喎！呢個紅色啲建築我超中意。跟住佢出邊又有呢啲咁靚嘅公園啦。我見到有啲學生喺度望緊我，呢條友喺度做咩？喂，無所事事的一天，因為我聽日先至會行嗰邊嘅山同埋廟師，所以今日喺度遊嚟講到同埋跟同阿隊長一齊行，大隊長一齊行，係咪先 casual？ 因為佢聽日要好長途嘅長征，過去另一個地方㗎啦。好啦，喂，呢度我都唔知咩地方，好鬼盞鬼喎！嗱，睇呢度都幾靚。同埋可能算係一個叫做冇咁擠擁嘅一個城市咯。咁我自己就中意呢啲咁嘅感覺嘅，即係佢城得嚟又唔會話好逼。Binchket 太逼喎，我冇話 Binchket 唔好啊。Binchket 每個城都有佢特別嘅地方嘅。呢個係咩 Osh 呢嚿嘢咧，夜晚會着燈嘅，不過我夜晚就唔出門口。你睇呢度有頂帽嚇。係啊，係好多呢啲嘢。前面有個旋轉木馬，得過去再睇。喂，呢個係一個遊樂場嚟喎，原來嚇，又係遊樂場。記得我喺邊度睇過啊？我喺哈薩克都見過。嚇？做咩事？中亞地區啲人係都幾中意遊樂場，唔通？嗱，呢啲售票處又其實冇人嘅喎，我見。冇啊！呢啲擺喺度着燈嘅喎。嚇！哇！好似我細個咧，諗起我細個嗰啲情況。但係咧，呢度架車咧就有人玩緊嘅。我就冇乜興趣嘅，碰車啊嘛。我真係麻麻地喎，撞嚟撞去撞。我發現佢哋好興咧喺公園咧起一啲好似遊樂場設施咁嘅嘢嘅。呢一度都唔例外。咁或者佢多人嘅時候佢會開咯，咁我唔肯定喎。咦？得意愉快動物餅 ？You know in camel size, right? The die cut. 愉快動物餅，但係只有駱駝，唔錯喎，幾好設計喎。